個幕後嘅身份去嘅。當年喺《喜劇之王2》嘅劇組見到周星馳本人啦，星爺本人。首先最大感觸就係佢個團隊人好多，非常有默契，就係一個整個整體一樣。周星馳就係一個大佬，團隊就係佢四肢，好多人圍喺佢周圍，佢喺度睇 mon。然之後佢問咗一句：啊邊個喺邊度嚟咗未？跟住喺我前邊嗰一紮人就好似分開咗紅海一樣，摩西啊，係一下子分開咗一條路出嚟，就見到佢就喺你前方，你中間就好似多咗一條路，直通向佢咁樣，即係好敬業啦。因為嗰出戲裏邊佢冇演噶嘛，但係咧佢係會親自帶演員走戲嘅。阿舒淇話佢會演一次俾你睇，免費睇周星馳演戲。係啊，可能真係有鋪癮啊！仲有一樣好好笑嘅，佢喺戲裏邊同阿吳孟達嗰啲戲咧，佢自己會喺度，你見到佢戲裏邊嗰啲笑，佢現實中係真係咁嘅。喺《喜劇之王2》裏邊嗰個長鏡頭，佢教下女主角點樣去個浴室嗰度嬲翻件浴袍，跟住行出嚟嗰段長鏡頭咧，佢就同個攝影師喺度傾嗱，我要咁樣走，咁樣走，咁樣走。突然間傾到好好笑，佢自己咁樣笑嘅。但係佢現實生活之中就俾我感覺好似幾腼腆咁樣，即係唔多出聲。當時人唔多嘛，周圍嘅都係整個劇都係佢自己嗰啲人。嗰個社恐係嘛？係啊，係真係自己講到自己笑，真係喺度眯埋咗咁樣笑，完全就係佢喺戲裏邊、電影裏邊嘅嗰個佢，係啊。